各位有咁嘅頭，我哋好嚇。嗱，我繼續講一講咧呢個最新嘅就業數據 ADP 咧。嗱，你睇一睇呢幅圖咧，咁就上高就係咧話俾你聽咧，嗰個就業數據咧十分之好嘅，係23.5萬嘅新增工作。咁就嗱，仲有一個問題就係 jobless claim 啊，亦都係繼續係下跌㗎。而呢個下跌咧，亦都係12月以來啊，即係即係唔係12月啊，係即係呢個咁樣嘅下跌咧，係比起市場預期嘅係個 jobless claim 咧係多咗好多。咁呢個亦都係咧，自從9月以來嘅低位。咁即係話咧，越嚟越少人係 claim 呢啲咁樣嘅失業救濟金啊。咁啊，美國市場咧嗰個勞動力咧真係十分之緊張而家。即係如果你咁搞法咧，真係鮑威爾真係好頭痕。咁呢份咁嘅報告出嚟之後咧，我哋睇到咧，其實咧有啲地方啊係已經 cool down 咗㗎個勞工市場，但係有啲地方仲係好強，仲不單止好強，再強過個市場預期好多啊。咁雖然就一路都有話我哋會有經濟衰退，但係咧我哋呢個勞工市場個需求啊係超越嗰個佢哋嘅供應係好多好多，即係我哋係求過於供啊，好多地方仲係不停咁請人，咁令到咧嗰個薪酬啊係根本冇辦法係大幅咁下滑，即係我哋而家薪酬咧聯邦儲備係需要大幅咁下滑先得，否則嘅話咧，佢而家就成日驚呢個 wage 同呢個 price 嘅 spiral 上嘛嚇。咁就嗱，而家就話咧，炒人嘅情況其實都係十分之低，同埋咧新增嘅工種亦都係越嚟越多啊！即係其實唔係咁多公司炒人，呢個咁講。咁啊當然啦，美股即刻跌啦，咁啊 Treasury 都升啦。OK，呢個 claim 啊，呢啲咁嘅失業啊救濟金嘅 claim 咧，亦都睇到咧亦都下跌嘅，係跌到係9月嚟最低。OK。咁就嗱，再睇一幅啦。OK，嗱，而家呢幅圖咧就係睇一睇啦。嗱，呢個就係個employment report 23.5萬。咁其實咧，你睇睇，你話美國聯邦儲備局其實咧，你講一句，你3月以來咧，你都睇到咧，呢個 number 係不停係綠色係越嚟越大嘅。好啦，大家睇到呢幅圖咧，其實你睇睇咧，聯邦儲備局其實喺舊年、前年3月啊，2021年3月啊，已經咧呢個咁嘅就業情況咧係一路係好轉，係轉得好快，急劇咁上升。咁呢一啲咧就係帶來佢哋而家見到咧，即係新增個職位太多啊，令到咧係咧出現一啲咧，即係太多工作係需要人做而唔夠人做。咁咧嗱，呢度一路咁去到成60萬咁都係過分嘅，呢啲係根本黐線㗎。喺21年嗰時，咁去到22年6月嗰陣時咧，已經回落翻好多，但係都仲係高㗎，係40萬左右。咁大家咧都記得咧，呢段時間咧就聯邦儲備加息加到0.5、0.75啊，跟住咧就開始咧通脹到頂，咁咧就一路回落嘅。咁其實咧呢個亦都吻合咗咧，其實你話睇翻呢個通脹率咧一路咁回落咧，咁就但係而家咧又再上升翻啊！你睇下呢個 ADP 一路係回落嘅同通脹，咁但係咧而家又再上升翻啦。咁如果呢個咁嘅 ADP report 未來呢幾次咧都仲係一路抽高嘅話咧，或者維持高位嘅話咧，我睇落去咧嗰個勞動力市場都係咁惡劣啊！即係太多人冇太多工冇人做啊嚇！咁而家就話大多數嘅工種啊請人咧最近呢2個月都係 consumer facing services 啊。即係呢啲咁嘅面對有消費者嘅工資，咁係乜嘢嘢啦？嗱，你睇下呢啲咁 natural resources 啊 mining 嗰度少跌咗人啦。嗱 construction 係起屋係41,000，manufacturing 跌5000，transportation utility trade 跌24,000，information 升1000，financial 啦呢啲咁嘅嘢啦。你睇跌呢啲咧，
跌萬零、2萬零、萬零係好少嘅啫。嗱，呢個多啲啦。Transportation utility 出嚟跌得多。Construction 4萬1已經咧打晒你呢扎嘢啦，淨係 construction 啊，起樓嗰度已經打低晒你啦。咁當然，如果未來咧啲樓價跌咧，呢度會咧幫到聯邦儲備局，就係少啲人起樓啦。啊，但係呢個先大鑊 ，leisure and hospitality 12.3萬，嗱呢四樣嘢殺到聯邦儲備一頸血。Professional 專業人士啊 ，business 啊，教育啊。醫生啊，呢啲咁嘅嘢咧 ，health services 啦，酒樓業啊、餐飲業啊、嗰啲旅遊業啊，12.3萬呢個先攞命，啱咗13.1，就係呢四樣嘢砌低咗聯邦儲備局呢個咁樣嘅打通脹嘅情況。再睇睇啦，喺呢啲咁樣嘅公司之中又點咧？啊，咁其實喺呢啲細同埋中型嘅公司咧，係繼續係請好多人嘅。即係啲細嘅餐廳啊，細嘅即係酒樓啊，細嘅travel agency 係請人，但係大嗰啲公司就係咁炒人啊。咁你睇到咧，大嗰啲咧公司咧係取消咗15.1萬人嘅喎，呢個500人以上嘅公司係已經 wipe out 咗15.1萬人。但係你睇呢啲 mid size 佢15.9萬升幅3.2萬、13.6萬、6.5萬，嗱呢啲1至19人公司係65,000個新工作，呢啲50至240個人15.9萬喎，呢個20至49呢13萬，淨係呢兩個由20人請到240個人啫，呢個已經有成30萬人啦，即30萬個新工作出現啊！大公司啊，咁你咩嗰啲咩 Amazon 啲咪炒人咯嚇 ？OK， 好啦，咁再睇睇啦，佢就話 labour market 係繼續強啊，呢個勞工市場好強，但係咧有斷裂啦啊！最主要咧就係睇下你嗰個 industry 係乜嘢啦，即係好似話 leisure 嗰啲就請得多啦，你 IT 咁咪炒人啦，同埋嘅 size 啊，大公司就炒人，細 size 公司同 mid size 就請人啦啊！好啦，咁啊喺2022年頭一半年咧就請得多啲人嘅，而家請人都少咗啦。咁好，OK，咁就好啦。呢度再講啦，佢就話咧，嗱呢個好得意啦，嗱睇一睇啦，原來呢份報告都講咧，如果你留喺你自己份工作係唔轉工嘅話咧，喺呢3年以來啊。呢次係最少嘅升幅啊！即係 job stayers 啊，即係你留喺呢份工作係唔轉工，你咧只係升咗7.3% 啫，今年。而呢個7.3% 咧，其實係3年以來最低嘅升幅㗎喎。啊，反而你轉工嘅人士 job changers 咧，今年係加薪加咗15.2%。咁即係話咧，呢份報告鼓勵人咧去轉工，即係話。我而家就離職啦，除非你加人工，但係你加人工咧，我都要你加得勁喎。你唔好加7.3，7.3我唔接受喎，15.2我接受。咁你唔加我轉工，因為另外間公司俾多15.2% 我。大家明唔明白？就係咁樣啦。而家就好多人轉工，所以公司成日請人翻嚟咧，一請完翻嚟好快就走咗，因為啲人知道咧，喂，我住6個月，我喺度做6個月，跟住轉份工咧，我又加人工，你唔加俾我，咪揾第二個，一定有人加㗎嚇。咁就咁簡單啦。嗱，呢個代表晒一切啦。你留喺自己份工作咧，你1年只係加7.3%，你轉一轉工咧就15.2% 升幅嚇，就係咁咯。嗱，咁你再睇下啦。Leisure Hospitality 升個人工升幅係10.1%，最勁啦嚇。咁再睇下一幅圖啦啊。其他啲有7.8、6.9，全部都6點幾%以上㗎啊！好啦，呢雙係10.1嗱 ，small firm 咧 job stayer 啊，即係留喺度唔轉工嗰啲人咧，大約係升5.4至6.9%，哇！真係好慘喎呢班人。咁 medium firm 嗰啲7.6，large firm 就7.7啫。嗱，你睇就係咁樣啦啊！總之就我留喺間公司嗰度唔轉工咧，我加人工加得少；我轉工就加得多啦。
OK，咁如果你係 job change 又點啊？其實大家以為呢個 number 好勁喎，我轉工15.2%，但係呢度點講啊？原來係10個月低位㗎喎。呢一次呢個咁嘅 number 亦都係10個月嘅低位，即係早呢10個月咧，如果你轉工咧，個人工係調升得仲多㗎喎。啊，你又幾緊要？就係黑色呢條線啦，已經有稍為回落嘅跡象嘞喎。啊，咁其實如果咁睇法咧，即係美國工人嘅薪酬升幅咧係有趨向咧，係見咗頂啊！呢個頂部已經到咗，有少少回落。呢個就係 job stay 啊，藍色呢條線，即係亦都見咗頂啦，亦都回落。呢個 job change 有回落。但係咧，而家都係話，你如果想做有多啲人工，你都係要轉工。你唔想留喺呢條 line 度，你要走上呢條 line 嗰度。呢條 line 咧來來去都係7% 加人工啫。我跳上嚟最少要10幾個 percent。再睇到幾多 percent？job change 15.2，你留喺份工度7.3，你跳過呢度咧就15.2。明年又再做 job change 又有15.2，咁你話點請到人咧？仲有喎，今次數據你以為驚啦？喂，呢個 DETB 好驚啊！但係話你聽咧，如果比較美國勞工部官方嘅 number 咧，連續5個月啊係 underestimate 咗啊，即係話我哋如果要真正睇呢個美國就業市場咧，等美國政府啊 BLS 啊 Bureau of Labor Statistics 出嗰個咧個 non-farm 咧嗰個咧仲勁過呢個，係連續5個月低估㗎啦。呢個 ADP 係連續5個月低估，今次爆燈，今次呢個 ADP 爆燈，估計咧係 underestimate 咗，所以未來個 non-farm 可能咧亦都會咧，我都唔知幾多啦，可能又係30幾40萬，咁啊大鑊啦啊！咁啊好快出㗎啦。最後呢句就係咁講啦。This is not what Powell and his pal wanted to see at all。咁就係話俾你聽，鮑威爾由3月一路講話，我哋最驚嘅嘢，一路仲係不停咁發生，就係咧美國勞工市場係十分之熾熱，係冇好過，不停咧都係比市場預期嘅熾熱，人工係有升幅放緩，但係都係不適合地高，同埋不舒服地令聯邦儲備局地高，變咗佢哋係好討厭呢個報告。咁仲要睇 non-farm payroll 啦，同埋 non-farm payroll 啦。咁啊非農一出咧就知道咩事㗎啦。好似未來呢幾日就出㗎啦，好似咁大家留意咯。記住啊，呢個報告係連續5個月都係低估咗，同 non-farm 真正美國勞工部出嗰個咧係少咗㗎。如果呢個都咁嚇人嘅話咧，non-farm可能今次都好驚人，大家要留意喎。如果係嘅話，股票又嚟一波殺戮戰場啦，咁啊美元又再上升啦，咁所以就係話美元究竟係咪真係捉咗底103嗰度底咧？我睇就應該唔會咯。如果係嘅話咧，美國呢一仗咧都輸得好金啊！如果103係今年嘅高位，或者而家105係今年美元高位咧，美國啊呢一鋪輸得係好金。好金。多謝各位，呢間5萬9問題再見。